細其實唔緊要㗎，但係最緊要嘅空氣唔好啦，即係話潮水好霉，個陣味啊，即係好難頂嘅。我嗰度可能出邊平台污糟滑落，成係咁抌嘢啊、倒水啊，太污糟咯。嗰啲管理處唔理啊，最緊要係我唔知點解啦。Hello， 我依家嗰個熱水爐啊，一開係跳掣，一開咧煲一次水咧跳幾次掣喎。死啦！我都要等慢慢煲好佢再咧。我同佢講喎，佢話：哎呀呢啲嘢啊，我哋唔包㗎啦，你住咁耐啦咁樣。我話嚇，呢啲唔係你嘅咩？我買咗通，我搬走咗，我就拆走啊！我話係啊，我第日煲都好似個嘢你明啊，入邊啲全部唔包㗎啦，佢話。我話啲水電啊，其他啲水龍頭啊、掣啊換得我都換咗，我都唔麻煩你㗎啦，我自己去買翻嚟換嘅。我話我都唔會嗌你嘅，但呢個係熱水爐嚟㗎嘛，咁大件冇理由我買㗎嘛，係咪先？我一定同你講啦。我萬一我電瓜咗係咪你負責啦？我話唔使講㗎啦，如果柴你間屋一定係你。我話啲漏水漏電啲嘢沖涼點知㗎？我話電瓜邊個打得電話去報啊？我話呢啲嘢，係嘛？咁去到最拉尾，到依家都未搞啊！我又未交到呢2日，佢話要，最多1日1半錢啦！我話，我唔知啊，到時睇下先啦。